有人話染髮膏嘅化學物質實在太多，中年人染髮越多，佢哋嘅白髮就會越嚟越多，係咪真嘅呢？大家其實唔需要擔心嘅，呢個嘅講法係錯嘅。染髮係唔會令到我哋嘅毛囊受到破壞，繼而令到我哋嘅白髮越染就越多。我哋要探究呢個問題，首先我哋要了解白髮嘅成因。白髮嘅形成嘅根本原因就係我哋毛囊裏面嘅黑色素細胞功能衰退或者死亡。黑色素細胞係位於我哋頭髮嘅毛囊嘅毛球嘅位置，佢會生產一啲黑色素，然後注入去我哋啱啱正在生長嘅頭髮裏面，令到我哋正常嘅頭髮係變黑。而隨住我年齡嘅增長，遺傳性嘅因素、食煙、壓力過大、營養不良或者疾病等等甲狀腺嘅問題，都會減低呢個黑色素細胞嘅活性，停止生產黑色素，繼而死亡。一旦係咁，由我哋呢個毛囊所生出嚟嘅頭髮就會變咗白色，而呢一個咧係一個唔能夠逆轉嘅生理過程。而我哋染髮劑只係會將我哋已經生出嚟咗嘅頭髮嘅毛鱗片打開，令到佢上色，而佢係唔會傷害到我哋頭髮深入嘅毛囊部位。更遑論咧就話咧傷害咗我哋呢個黑色素細胞嘅。咁又係啲咩嘅原因令到我哋覺得我哋越染頭髮，我哋嘅白頭髮就會越多呢？其實呢個根本係一個錯覺嚟嘅。隨住人嘅年齡增長，我哋白頭髮就會越嚟越多。如果我哋一直有染髮嘅話，我哋每次望住我哋嘅頭髮都係黑色嘅，令到我哋只係睇到黑色嘅頭髮。而喺同一個時間裏面，我哋原本嘅白頭髮同埋新生長出嚟嘅白頭髮一齊出現咗喺我哋眼前嘅時候，就會令到我哋有一個錯覺，我哋越染頭髮，我哋嘅白髮就會越多。當然啦，除咗咁之外，由於我哋非常之關心我哋嘅白髮嘅多少，所以我哋經常照鏡都好留意我哋頭上面嘅白髮有幾多，增加咗幾多。咁樣就會強化咗我哋對於我哋白頭髮咧越生越多呢個咁嘅錯覺。所以染頭髮係唔會傷害到我哋毛囊裡面嘅黑色素細胞。而我哋之所以越嚟越多白頭髮，個主要原因就係隨住我年齡嘅增長，我哋嘅白頭髮只會越生越多。而喺染髮之後，我哋睇落去，我哋嘅白頭髮越嚟越多嘅原因，都係因為新舊嘅白頭髮疊加起嚟嘅一個錯覺。